我唔相信，如果耶穌基督今日喺立法局，佢好似有啲議員咁，乜嘢都掟。亦都我相信耶穌今日喺街上，我唔相信佢會咧係用啲咁羞辱嘅説話嚟到去咒罵嗰啲官員，咒罵其他人。我亦都唔相信耶穌基督係會用呢啲不理性嘅暴力嚟到去表達。而家今日嗰啲人成日見親我。或者教会的领袖一定说我们要发声，成日都要出声，一定要出声，明白吗？一定要抗争，不知道成日都要出那么多声做什么，就是成日好像一不出声就没机会哑的了，就是人不出声，明白吗？但是你看耶稣基督，圣经说他呢，在你看他在比拉多面前的时候，他不讲话的，他好像一个，圣经说引用旧约以赛亚书，他好像一只被宰杀的羔羊，默默无声。有阵时唔系一定要出声，无声胜有声，同埋唔系一定下下都要用暴力嘅，柔和谦卑。我哋用一个静态话俾你听，系可以处事不惊。嗰啲人今日点解会用咁多嘅暴力？其实因为佢哋心灵唔平安，乜嘢都惊。你睇，乜嘢都惊。你上个礼拜你睇下，游行嘅时候有个年青人，啲记者问佢：你系咪第一次出嚟游行啊？系啊。咁點解你今日第一次出嚟？哎呀，我出年冇噶啦咁。哇，咁我啊爭啲都去埋噶啦，話出年都冇得遊行，咁仲唔去？成為絕後嘅嘢嚟噶啦。咁我都去遊行啦，我帶曬主教帽，帶曬像去啦。聽講到咧，哇，好似成個香港變啊，冇曬乜嘢都冇噶啦。你睇嗰啲言辭係咪啊？點解嗰啲人會？我都覺得奇怪，好多人好信呢啲嘢噶噃，好似一講到真係咁樣噶噃。因为我相信那些人心里面完全没有平安，他没有平安的时候呢，他的耳仔，他的脑筋是只有耳仔，只是收一些 的讯息，他脑筋完全不懂得去分析，真是的，很奇怪。又有人说，哎，我们香港一定要抗争，我们香港没有自主了。香港几时有自主？香港是高度自治的而已。好像上个礼拜捉了一些学生在第一时间跟记者说，哎呀，我哋又冇飯食，去廁所又要排隊，咁我心諗啲記者唔訪問我，不如叫佢帶埋菲傭去咯，去遊行。唔係真係而家冧得咁緊要，香港係咪啊？係有問題，絕對同意香港好多問題，但係不至於好似咧壞得咁緊要。但係人咧就係咁啦，人嗰羊群心理就係咁噶啦。哇，係啊，壞啦，佢哇唔行就冇得行噶啦，唔出聲就冇得出聲噶啦，唔抗議就冇得抗議噶啦，冚唪唥都係。所以呢啲耶穌基督今日話，就係因為呢佢哋冇呢種柔和謙卑。阿門。但係榮耀歸於聖父、聖子、聖靈。